但係其實食個豆腐花米線幾好食。豆腐花米線，豆腐花米線，你又係可以上嚟㗎啦，你啱啦。你哋食埋啲奇怪嘢嘅人，大家都唔食芫茜啊，啱㗎啦。我竟然時一炮興豆腐花米線㗎嘛？邊度興啊？幾時興啊？我同你同一個世界嚟㗎。哦，你唔係住同一個地球啊嘛？幾時興豆腐花米線啊？吓？雪糕拉麵我就話啫，豆腐花米線幾時興㗎？吓？問好。哇！第一次聽，我都係第一次聽咁啊！查下啦，豆腐花米線，豆腐花米線乜撚嘢啊？真係有喎，雲南菜嚟喎，黐線，米線陣都有喎，酸辣添喎，仲要黐線，酸辣豆腐花，豆腐花喎，唔係豆腐喎，豆腐花喎，豆腐花喎，flower 唔係 tofu 喎，都話有㗎啦，你食開屎啊，你真係，跟住咁都食咁樣黐線啊，有啊，屎都有啊，你又唔識